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就係煎堆仔，呢度有澄麵、豬油、糯米粉、白糖。咁我哋呢，今日用機打，就先將呢個澄麵呢倒落個桶度，燒啲熱水將佢燙熟。我哋嘅詳細配方喺視頻下方，多謝大家收看。我哋將滾水呢，將澄麵燙熟之後，用機呢將佢攪拌。我哋燙好嘅澄麵呢，用機攪拌之後呢，就迅速放入白糖，將佢攪勻，然後呢，就放上我哋嘅糯米粉、豬油。我哋嘅澄麵白糖攪好之後呢，就迅速放落我哋嘅糯米粉，將佢攪拌均勻，然後慢慢放入清水。我哋而家放嘅冷水呢，係要視乎嗰個麵團嘅軟硬度。呢個冷水嘅份量大約係400克左右。大家要根據麵團嘅軟硬度去掌握。我哋呢個麵團係已經打好啦。而家大家呢，感覺到嗰個麵團嘅軟硬度呢，就去到邊度？大致上同包湯圓嗰個麵團嘅軟硬度接近。我哋呢，將佢搓勻佢之後呢，放落個冰箱度，等佢凍透之後，大約半小時左右，再攞出嚟包。而家我哋嘅麵團呢，經過喺雪櫃凍咗半個鐘頭啦，咁佢而家硬身呢，就好造型噶啦。咁我哋將佢搓勻佢，出體包上豆沙餡。我哋呢，將豆沙餡嘅比例呢，大約同皮嘅比例大約係1/3左右。呢個呢，就根據個人喜好。我哋將隻手濕啲清水，搓到佢起膠，然後上我哋嘅白芝麻，將佢搓圓佢，同埋呢搓實佢。咁準備就燒好油，炸得。我哋可以用一張筷子試一試佢油溫，有少量氣泡起嘅呢，就將近得㗎啦。大約係170至880攝氏度嘅油溫。煎堆仔炸到浮身之後呢，我哋慢慢輕輕手將佢轉動一下，等佢顏色更加均勻，個熟嘅程度更加均勻。我哋個煎堆仔呢，就做咗出嚟啦。希望大家喜歡。如果喜歡嘅話，喺屋企做啲品嚐。多謝大家嘅收看。請大家訂閱、分享、點讚、按下小鈴鐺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拜拜，下期節目見。